其實探長都係出名嘅不孝子嚟嘅，咁啊歡迎探長。首先探長分享下先啦，我一陣再分享。你會唔會講下你飛咗個三文治落樓嘅故事？可唔可以講下？我覺得呢個超級搞笑。咁其中一個咧就諗起我細個係點樣咁無視呢種愛意啊，甚至乎咧將呢種愛意視為一種負擔。我哋有一個共同嘅朋友即係我哋叫力王啦咁樣。咁咧佢細個咧成日都嚟我屋企玩嘅。咁有時我哋出街或者朝頭早咧，咁會一齊落樓咁樣。其實我已經冇晒印象啦，都係力王同我轉述翻呢個故仔，我先記得。我細個咧，我媽會整啲三文治擺喺個台嗰度嘅，即係叫我食啊咁樣。即係我出門口之前攞嚟食啦咁樣。咁啊，即係又唔會餓親啦，咁又 make sure 我有足夠嘅營養咁樣。咁你知一樣嘢食得多就會好乏味噶啦。好仆街啊！即係你日日都食，咁你好自然就會有一種我今日唔想食。咁喺細個嘅探長入面會做啲咩？佢就係覺得唔好食，或者我都唔想食，我又想嗱嗱聲同我 friend 落樓，就喺我當住佢面咧，喺我哋屋企後樓梯咧，我將你唔好笑，我將個三文治飛咗落樓。跟住佢成個就，因為我住20幾樓咁樣，跟住佢就成個咁樣飛咗出嚟。咁個三文治咧，因為係用啲保鮮紙包住，即係細個嗰啲三文治整完咁，佢要 keep 噶嘛，咁佢咪包保鮮紙擺台咁。跟住力王嗰陣時同我講，即係大個同我講翻，你知唔知我幾想食嗰三文治？我嗰陣時見你掉出去，我心諗，哇你個仆街仔啊！你唔食俾我食啊嘛！我對呢個小探長都唔係嘅，對而家個探長有3點批判。第一點，聲稱自己唔記得咗，係朋友轉述，從而減低自己嘅責任同埋罪疚感。有一種模糊啊，究竟有冇發生過嘅咧？